唔知喺呢180秒入邊可唔可以講得到？咁就想講一下習得性無助。有一個實驗家，咁佢咧就將佢就放3組實驗，就係將啲狗狗咧擺喺唔同嘅環境入邊。第一樣嘢就係擺咗個籠度，可能1分鐘之後就放佢哋出嚟，咁啲狗狗咧就自己走咗出嚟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將啲狗狗放咗入去個籠度啦，然之後有個掣嘅，咁啲狗狗咧會中間受到電擊啦，隻腳會好痛嘅。咁佢想擺脫呢個痛苦咧，隻狗狗咧就要揾到個掣。